咁hello大家好啦，今條片住 sell 翻以下呢堆 Gucci 啦，咁就好快咁清晒佢啫，得好少嘅啫。咁希望大家都手清啦，我會以最平嘅價錢先可以出去噶啦。咁因為屋企真係實在冇位啦，係咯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開始 sell 啦。咁首先咧就會 sell 翻呢隻啦，咁有 tap 啦，咁冇翻個冇咗 OP 啫，咁有 crash 啦，咁我會 focus。咁可能睇得唔係好清楚啦，咁希望大家冇介意啦。咁呢啲位都有嘅。係啦，呢度後面都係耳仔位，其實全部都係耳仔，得耳仔位先有噶啦。咁就好 soft Gucci 嘅。咁呢隻我就 set 翻佢做20啦。咁即係就呢兩隻啦。咁呢兩隻，咁呢粉紅色都係 full 晒 crash 噶啦，呢啲位係啦。即係後面都係 full 晒噶啦。咁但係都好 soft Gucci 啦。咁呢隻 set 翻佢做10蚊啦，咁呢隻就係得個手啦，然之後後面都係少嘅，但都有啦，密密地啦，但係好少啦，比較輕微嘅。咁呢隻 sell 翻佢就15蚊啦，咁兩隻賣晒得平嘅。咁然之後呢隻啦，咁呢隻 No Crash Defect 噶啦，但係冇咗 OP 啦，咁呢個 sell 翻佢做15蚊。咁然之後呢三隻啦，咁呢三隻咧就呢度都係 Full Crash 噶啦，呢啲位啦，咁都唔清楚咧就 WhatsApp 叫我掃啦，呢啲都係呢個位都係嘅。咁係呢個白色都係啦，後面都係有嘅，咁前面都係有啦。咁粉紅色咧就比較少嘅，咁呢隻就係前面有啦，咁後面係冇嘅。咁三隻一齊買啦，咁就 sell 翻佢做30蚊三隻啦，冇 OP 嘅。咁就有呢個啦，咁呢兩隻係全新嘅 No Crash Defect 啦，冇咗 OP 嘅啫。咁呢兩隻咧就 sell 翻佢做。我都係收翻咗30蚊兩隻啦，咁跟住落嚟就有後面四隻呢樣仔啦，咁就呢隻粉紅色啦，咁就係呢個位有少少嘅，真係睇唔清楚啦，唔緊要啦，係得呢個位有少少嘅啫，咁都好 soft Gucci 啦，咁我呢啲收翻佢做12蚊一隻啦，咁呢個係塊面有少少啦，係啦，就係塊面有少少啦，咁呢隻都係收咗12蚊一隻啦。咁呢隻就係都係塊面有少少啦，呢個位同埋頭上面都有少少啦，咁都係 crash 嚟嘅。咁呢隻咧就 sell 翻佢就得12蚊啦。然之後呢隻啦，呢隻 No Crash Defect 啦，咁呢隻係紫色嚟嘅，呢隻先粉紅色啦，呢隻紫色嚟嘅。咁超慢回彈啦，咁我呢隻咧就 sell 翻佢做，因為呢隻 No Crash Defect 啦，咁隻15蚊啦。咁好啦，咁就冇啦。咁希望大家幫我清啦。咁買滿100就減20啦。咁其實基本上買滿100應該得2-3位可以買滿100嘅啫。咁就買滿100減20蚊啦。咁係啦，今條片到呢度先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